喺《三國演義》呢個嘅小説裏邊咧，有一幕就係關公佢受咗箭傷，咁於是咧因為個箭頭有毒，於是咧佢就揾咗呢個華佗啦，咁就幫佢做呢個嘅治療。華佗咧就話要做手術呢個外科手術，咁但係咧好痛嘅咁樣，咁於是咧就關公話唔驚，咁啊飲咗兩杯酒，咁跟住咧就伸出手就俾呢個華佗去呢個嘅刮骨醫毒啦咁樣嚇，咁喺過程嘅裏邊咧佢就一路好鎮定咁樣，咁就一路睇住呢個嘅春秋嚇，咁啊一路嘅去分散佢嘅注意力，唔注視咧喺嗰啲嘅痛楚嘅裏邊。咁有時我哋都會咁樣諗係咪？即係有啲嘅事情好難嘅，咁我哋咧用一啲其他嘢去分散注意力咧，咁我哋咧就唔會淨係着重喺嗰啲嘅難嘅上邊咁樣。今日呢段經文咧都有人，我哋或者好多時候咧，我哋都會用呢一個角度咧去睇嘅，就係耶利米書29章4至7節都好熟噶啦，就係當一班嘅以色列民咧被擄到去呢一個嘅巴比倫之後，咁耶利米就寫信俾當地嘅人，就話咧佢哋要咧建造房屋，定居下來，栽種園子，吃園中嘅果子，同埋咧佢哋要娶妻生兒養女，為佢哋嘅仔去娶媳婦，嫁出佢哋嘅女，等佢哋咧繼續去生兒養女。佢哋咧要喺嗰度咧增多，唔好減少。佢要為到咧佢哋被擄去嗰個城啦，即係巴比倫嘅地方，為佢求平安。因為咧佢哋向耶和華祈禱嘅話咧，個城得平安咧，佢哋咧都會得着平安咁樣嚇。咁當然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經文，俾我哋去知道咧即係喺難關嘅裏邊咧，我哋真係要去，可能真係要轉移下視線要求一啲做翻呢一啲好實在我哋能夠做到嘅嘢嚇。同埋咧，我哋可能即係用一啲嘅正面嘅思想去對沖一啲咧係好面前一啲好難嘅一個嘅境況，艱難嘅一個境況。咁但係咧，我哋今日我再睇呢段經文嘅時候咧，再諗深一層，因為我就連埋28章一齊去睇嘅。原來咧28、29章都係講緊咧周圍嘅環境嘅裏邊咧，其實有好多人講緊唔同嘅嘢，有好多咧都係自稱先知，不過其實係假先知啦。佢哋咧就講緊一啲好樂觀嘅預言，就話咧巴比倫咧好快會滅亡噶啦，所以咧呢一班被擄嘅人咧好快咧就可以翻去以色列嘅地方。佢哋認為咧個境況咧會好快嘅改變。好快佢哋能夠歸回，咁但係耶利米呢度講緊啦，其實咧就係佢哋要建造定居栽種，哇！其實呢啲都係好長遠嘅，更加唔好講咧，佢哋自己要娶妻啦，跟住生仔女啦，跟住咧要等到佢哋嘅仔女都要長大啦，跟住又要結婚啦，跟住佢哋咧再去生兒養女喎。其實講緊一代一代一代咁樣，其實講緊幾代嘅一個嘅情況。呢度係講緊咧佢哋嗰個嘅時間咧，唔係佢哋所想嘅，甚至最重要嘅信息就係唔係喺你呢一代，甚至喺你嘅下一代發生，可能係講緊幾代之後咧，先至咧佢哋能夠去歸回。而另一個咁重要嘅信息就係咧，當嗰啲嘅先知周圍都去講緊咧，係巴比倫會戰敗，神去掌管嘅唯一個途徑咧，就係讓到呢個巴比倫去滅亡。咁但係咧呢度耶利米就會講啦，即係我哋要為嗰座城市去求平安。唔止係因為咧，佢哋要屈服喺強權嘅底下，強權得着咧，咁平安咧，佢哋就會得平安。而係更重要嘅意思就係神都喺一個所謂敵國嘅裏邊咧去掌管。所謂嘅巴比倫幾咁強都好，其實都喺神嘅掌管嗰邊，所以佢哋要喺耶和華為着呢個城市向耶和華去祈禱。因為呢個係神都掌管緊呢個城市。其實呢個咧呢一節咧就好具體咁去顯明到咧，我哋喺詩篇裏邊另一節好熟悉嘅經文啦，23篇嘅5節上，在我敵人面前，你為我擺設筵席。嗰班係敵人嚟嘅，你係一個好艱難嘅境地，不過神都仍然可以掌管，為你去擺設筵席啊。咁呢個境況其實就好似關公嗰個場面咁，身處一個好艱難、好痛苦嘅境地。不過因着咧，佢知道佢需要去醫治，需要咧去得着回復翻呢個健康咧，所以佢願意忍受嗰啲嘅痛苦。不過喺個過程嘅裏邊，其實呢段經文話俾我哋聽，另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我哋好需要去分辨神嘅聲音喺咁多嘅
嘈冤巴閉嘅裏邊咧，我哋要揾翻神嘅聲音究竟喺邊度？我哋會好掙扎㗎，究竟聽邊把聲好咧？又或者當我哋真係知道心裏邊係知道神所帶領嘅道路係咁啦，我哋應該跟隨嘅時候，不過我哋又好覺得太艱難啦，唔想行係咪？所以我哋咧真係要喺一啲嘅安靜嘅裏頭，我哋真係需要喺專注嘅裏邊，求神俾我哋係可以更加專注聽到佢嘅聲音，更加有力咁樣咧去行出咧呢個掙扎嘅道路、艱難嘅道路，更有智慧咧咁樣去分辨，然之後咧我哋更有力咁樣咧繼續行落去。啱啱呢個禮拜咧有機會可以去到有啲時間去睇下雀仔啦，幾個禮拜都冇。咁但係我完全揾唔到我想揾嘅目標，都行嚟行去都揾唔到嘢嘅時候。不過突然間就喺一個靜靜嘅一棵樹嘅旁邊咧，我見到佢一隻嘅松鼠，佢又好定當咁樣咧，淨係喺度食緊佢要啱啱採摘到嘅果子。喺艱難嘅裏邊，你覺得咧好唔順嘅境況嘅裏頭，喺好冇癮嘅裏邊咧，神都會為我哋去預備，我哋要去發現、去分辨神所俾嘅祝福、神所俾嘅帶領究竟係喺邊一度，我哋一齊嘅去追尋啦。